我哋咧今日咧，我頭先咪沖咗涼啦，咁而家我哋就試用呢支油噶啦。OK 啦，咁我哋又開咗啦。今日咧就搽少少啦，咁盡量梳一梳個頭好啲嘅，咁就搽少少。你冇做兩圈，可以搽咁樣搽你個頭，搽翻你就 OK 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個用後同用前嘅分別啊？哇！咁樣真係咁樣撈幾下啦。呢個可能會濕得滯，咁就可以掹過啲。即係點啊？呢度咧係即係 before after 啦。然後咧，咁樣你話你咁叫我係即係唔會一實擺死到一個位度，就 spread out 啲咯。嗱，因為而家咁樣咧未梳順咧就唔會咁樣啦。因為令佢即係 smooth 啲，同埋你濕濕地就可以有少少 protect 嘅功能啦，咁樣啦。呢個咧就擺少少，後面咧就都可以落少少。有冇靚嘅？側邊，咁呢邊咧就 OK，但就有少少好似點啊，頭髮會擦咗少少。呢邊你睇落啦，就咁睇落啦，見啦，係啲係順少少嘛，冇見到呢啲有少少擦開，但呢個咧就靚嘅，就有個好好嘅 before after 咁噶啦。如果再高少少咧，就可以好靚噶啦，見啦。咁咧搽少少就可以 protect 啊，即係搽就可以 protect 到你啲頭髮啦，同埋可以 repair 嘅。見唔見啊？咁之後啦，咁咧盡量掃翻佢，唔好即係唔好似一嚿嚿好似洗咗頭咁樣，見唔見啊？靚好多嘅，咦呢邊啊就冇咁靚，但係咧都有少少，因為我不嬲啲頭髮都係靚咁樣嘅，係啊，會好濕咁樣，但係咧咁樣靚啲，或者都係順滑啲嘅，唔可以見到咁多交叉，即係開叉咁樣嘅，咁咧我就覺得呢個幾好用嘅。原來，嗱，呢個就等一陣咧，就會變翻一嚿，即係會順啲。嗱，咁啊呢個好，即係會靚咯，呢邊咯，咁樣就好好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搽埋呢邊。